變做乜嘢啊？咪嗌我個新抱同我老公試咯。你嗌你個新抱同你老公試啊？你唔痛苦嘅咩？我問你，阿姨，你絕咗經未啊？開始我咪即係講話唔想呢個家，即係話屋企節後啦，唔想話冇後代，咪咁樣想我哇，誰知唔係㗎，我唔係你嘅後代嚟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嘅老公嘅後代點會係你嘅後代呢？咁我咪話即係話瞞住人哋咁樣，瞞下個心咯。即係瞞住人哋，咁到時候當你個仔生係咪？定係當你老公啊？咁佢到時候叫你叫嫲嫲定係叫你大媽？我咁以前我冇諗過呢啲啦。咁我而家問你咯，咁佢叫你大媽定係叫你嫲嫲？唉，咁個 BB 叫你老豆，叫你老公叫乜嘢？嫲嫲啦，就係咁咯。嫲嫲你都嫲得出嘅，你明明係你老公肥嘅，你嫲嫲你都嫲得出嘅，阿姨你發瘟啊！啫，就係咁啦。後尾依家我個老公啊，同我個新抱啊，日日搞埋一齊啊，日日搞埋一齊啊！係啊，佢都當我唔存在啊！依家我個咁你自己叫佢嘅，佢肯定係要搞到有咗啊，係咪先？屌到有咗先得噶啦！有咗都唔放過，佢又咁講喎，佢話鬼叫你咁肥啊，鬼叫我咁靚啊，你老公唔中意你啊，中意我啊，即係你個新抱話，係啊，咁你自己捉隻老鼠入米缸咯，你自己點解咁鈍嘅呢？其實你當初就俾我老公咁樣講我嗰啲鬼，點知佢會咁噶？依家都冇辦法啦，小燕，我都想你幫我啊，我都屈住個心唔舒服啊。我點幫你啊，大佬？你自己明知呢個女人呢係有問題嘅，走出去偷食嘅，你仲直接叫埋你老公走去同佢偷，係咪先？然之後佢直接去挑明咯，咁你點樣啊？你個仔又咁樣？係啊，我都唔知啊！而家我個仔都冇辦法噶啦，佢都冇眼去睇我個仔噶，因為佢兩個啦，依家佢兩個。佢點會有眼睇你個仔呢？佢同你個仔又冇親又冇戚，係咪先啊？本來呢，佢大姨媽咧走咗之後呢，佢仲可以同你仔有啲親戚來往嘅，揾佢細佬嚟傾下偈嘅。咁咩？依家但係問題係。佢個細佬都已經係身體唔舒服啦，咁佢揾佢嚟做乜嘢啊？就係啦，依家佢仲響我老公面前講呢樣講嗰樣，我老公仲打我添嘛！佢做咩打你啊？佢話我咁多事咯。你有冇人連上嚟啊？你俾啲意見呢個阿姨咯，我真係死火！我同你講，佢點解話你咁多事啊？即係我去講我個新抱嘛，講過話如果帶咗細蚊仔做係咁噶嘛，我點知佢繼續噶喎？咁佢有咗未啊？而家有咗啦。佢有咗，咁有咗，你係叫佢唔好走去同你老公去搞係咪？咁然之後咧，你個老公咧就打你。係啊，咁你係點叫你個新抱噶？你叫佢你唔好繼續咯，你有咗你唔好繼續咯，你生咗出嚟你就俾我咯。咁講噶，即係話有咗就係咁樣啦，唔准有下次噶嘛，即係咁啊！依家佢唔係喎，佢講話鬼叫你咁肥啊！鬼邊個嗌我阿媽生我咁靚啊？我係要去同你老公啊，你又點啊？咁你話呢個我係你家婆，佢係你家公，佢仲喺我老公面前啊，講我咩乜乜，依家我老公打我啊！佢喺你講你乜嘢啊？佢話我多事咯。佢話你多事啊？咁你係咪多事先？唉，當初都唔知點講啊！唔知點講啊？當初係我一心話唔想呢個家，即係當初一心啊，唔想呢個家冇咯，俾機會阿家嫂咯，同阿家公咯，係咪？狗上瓦坑咯。
即係話都當係我個仔生噶咯。你覺得佢會唔會當係你個仔生啊？你而家有冇嘢做啊？我冇啊。咁你冇做，邊個俾錢你生活啊？啊？都唔知點生活啊！我而家問你阿姨，邊個俾錢你生活啊？我冇啊。我個仔即係我依家係整咩都冇啊，係咁樣生活。你點會咩都冇呢？你個老公話可以俾得10萬蚊，呢個人應該你哋屋企都有翻2蚊啩，冇理由冇過錢嘅。以前有啲支出咁啊。唉，咁我仲有一個仔噶嘛，不過我個仔點講呢？我而家問你啊，我唔講你個仔唔仔，你個仔都已經單咗咯。我而家問你，你而家有幾多錢積蓄，有幾多屋嘅？你千祈唔好同佢拜拜啊！我同你講，我老公嗰個孤寒種啊，都唔肯俾錢我噶。咁佢唔肯俾錢你嘅，咁你點算啊？咁你而家你今年幾歲啊？你打工咯。唉，我打工，我都係講搵親唔得入寶啊，即係講都係。咁你都要為自己儲2蚊噶。咁你話你個孤寒種唔俾錢你，佢點會唔俾錢你呢？佢16歲就同你拍拖，你有錢呢，你就捉住啲錢，你睇下有咩能力喺你老公身上呢攞住啲錢啊！如果唔係你個仔點算啊？姨，係啊，我個仔依家都係咁樣攤咗，即係我都係一邊打工一邊係咁樣自己咯，冇辦法啊，維持一下生活咯。你有個人想同你傾偈啊！我睇下邊個嚟嘅啦，唉，陰公啊姐姐，喂你好啊，當時小姐姐，點解今日冇人當時唔上嚟嘅我都係太老實過頭。點知啊？今日見到呢個阿姨咁樣，點解今日冇人上嚟個個都唔想練啦。誒，阿姨，我問下你，你講實啦，你幾多斤啫？你幾多斤啊？我今年55，人哋問你幾多斤啊？你話你自己好肥，我差唔多180斤啊，屌！啊，幾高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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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米五幾咯。哇！真係出門口都要，門口都要訂做下先得喎，180幾斤，嗰日1米5幾。係啊，好肥噶啦，咁樣咯。所以話我喂，你個仔有冇300斤啊？基因都可能係似到我200斤啊佢話唔係啊，所以我問你啊，就係咁咯你聽我講啦，你聽我講，你個仔有冇300斤？ 200你啱先我講，仔依家200幾，差唔多㗎啦，差唔多300真係啊。佢話差唔多有200幾啊300斤，佢話佢16歲已經200幾斤啦。中咗風啊！佢話佢個16仔歲已經200幾啊，依家將近300啊斤都有啊！我個仔啊，日日都係要食唔飽，依家吞咗咯，吞唔300斤啊，咗啦。聽唔聽到啊，小圓？我都好無言啊，我都唔知道點算啊！阿姨你自己咁樣，係啊，當初我真係講我聽我老公講理性啲啦，我個人你聽我講啦，姨，你其實你都係唔理性嘅，因為我話俾你聽，你個基因生出嚟咧，個肥胖個基因係好大好大嘅，係啊，因為咧嗱。係啊嗰個你唔好嘈住先，你聽我講，因為遺傳嘅基因係咁樣嘅。如果父母咧有一方係比較肥胖嘅，生出嚟嘅仔女咧，就嗰個肥胖個機率咧都幾大下㗎。即係如果你個仔好似你個仔咁樣，如果你個仔即使生到後代出嚟嗰啲都係比較肥胖㗎。你個仔都300斤啦，仲整咩後代啫？咁為嗱，我個仔日日都要食7-8斤米啊！佢日日都有，雖然攤換咗，佢都好食得㗎。 7-8斤米啊！唉，佢好食得喎，都唔知點喎，佢都係唔肯戒好，嗌佢嗰啲講冇辦法啊。因為佢食依家得一日食7-8斤米啊！我想問下你，一日食7-8斤米啊？啊，米喎，即係咁幾多碗飯啊？如果7-8斤米啊，會幾多要食好碗飯啊？多餐啊！食咗又餓，食咗又餓啊！咁你話俾我知，嗱，我其實阿姨我教你啦，你其實你依家你比較適合咩咧？你夾住尾巴做人，你聽我講，你睇下你老公咧就即係咩咯？你就即係喺度扮嗰個孫仔啊，扮孫子啊，唔係你喺呢個家你生存唔到落去嘅，因為你個仔啊而家攤咗喺度300斤，一日食6-7斤米係嘛，7-8斤米咁，你唔係憑你嘅呢個老公，你又出去打工又打唔到啦。
你50幾歲仲咁肥，你不如再揾到嘢做啊？我就係好難揾嘢做啊！我都平時做下啲雜工咁咯，維持下生活咯。你有冇就咁咯社保醫保啊？你有冇社保醫保啊？有就買嗰啲咁嘅醫保咯，平時都係買嗰啲冇社保㗎，我哋呢啲啊。你係咪五邑地區㗎？你係咪五邑地區㗎？係啊，我喺惠州呢邊㗎。咁你就唔係五邑啦，惠州啊，並且問你邊度，你係邊度啦？唉，你就咁算數啦，好冇？就係都係講嗰個賤貨啦，丈夫成日都係咁樣勾引我老公啊！依家都講過都唔算數啊，小婉姐姐。誒，我問下你，你嗰個新抱係邊度人嚟嘅？又係呢啲農村人嚟㗎嘛？又係惠州㗎？嗯，喂，其實惠州嘅話，好似佢咁，佢犯不着同你個老公搞啊？點解佢唔走嘅？我唔明喎。佢當初嗰時佢咪博下我個仔啊，睇下嗰啲會減肥啊咁樣啊嘛，鬼知佢呢個蕩婦會咁㗎，哎呀！佢依家搞埋我個老公啊，真係喺度，唉，點講呢？勾心揼死，講過啊，講過話我問下你老公係咩？留一個後代俾我㗎嘛？你老公幾多斤啊？你老公啊？我老公真係一係標準身材㗎，你老公又係55歲啊？大咗我2年。即係57歲㗎咯，咁你新抱幾多歲啊？我新抱今年都唔夠30歲。誒，咁我覺得你嘅新抱都係有啲十下嘅喎。我嗰時問你啊，講你老公幾斤啊？我老公今年咩130幾斤啊？哦，你老公130幾斤，你100幾好標斤啊？準啊，標準身材。咁我都唔想笑嘅，大佬，我唔另外一邊啦。你成日話我做乜嘢㗎？唔笑啊，對唔住，我講錯嘢，對唔住。唔好笑啊！你依家其實你依家淨係有一條路㗎咋？你係捉隻老鼠入米缸，話俾你聽啦。如果你當時你死都唔制，由得你老公中意點整就點整，或者佢喺出邊整，咁你仲可以壓住你間屋，你有攞去住。一針啊，可唔可以係啊，當初我就係老實嗰度啦。我聽我老公咁講，我又阿姨啊，心想阿姨啊，唔想其實咧，俾我屋企冇後路啊！我點知佢會做出呢啲咁嘅事㗎？阿姨，抱住個仔就同你老公商量，帶個仔去睇，去切乜胃可以啦，即係控制佢個飲食嘅，係有得醫嘅。即係如果係咁肥嘅情況下，佢係一種病態，明唔明？係啊，我諗到係可能你帶係呢啲佢去咁啊。睇，一定要睇。如果問你個仔嗰句唔好聽，真係唔得長命嘅。係你同你老公商個仔量，話帶佢去睇。啊，好啦，我落去啦。啊，我後嘅你而家佢已經攤咗啦，你要減食節食先得㗎，要花費幾錢啊？又要割日都係咁胃。樣要食咗又餓，食咗又餓，就係咁樣啊！唔係啊，佢成身咧好多病㗎，佢又攤咗喺度，又成身又仲有糖尿病，各方面嘅病。咁啊難聽啲講句，你個仔今年30幾歲啦話？ 30歲都差唔多30歲，佢都唔，反正佢都唔聽你講，佢係要食，佢會好大啊！即係佢大隻咗好難減㗎，你問我就知啦，因為我咁大隻。我問你啦，佢攤咗喺度嘅意思就係真係佢已經係攤咗行唔到㗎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哎呀，佢咁重個人又本身又糖尿，我再問你，又我再問你，你聽。嗯，嗱，你聽我講，佢咁肥，佢食得咁多，咁自然佢屙得又多，佢可唔可以自己去屙屎？唔啊，我哋同佢整噶。哦，咁如果你唔喺度，你個仔都幾麻煩㗎喎，真係㗎。係啊，屙到我哋同佢整噶。你即係同佢攤咗喺唔好食咁多，佢係唔肯，佢係要食噶。姐姐，啊，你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嘢。我好好奇咧，你嗰個新抱未夠30歲，佢新抱嗰個娘家係咩情況㗎？娘家開始唔到依家都唔知道噶，唔知道係咩意思？即係我唔知道佢同我個老公呢啲事我知道噶。佢娘家有冇錢㗎？有冇屋企人㗎？有屋企有阿爸阿媽咯，有噶，有屋企人，有個大佬先。
佢屋企都冇咩錢咯，即係話俾我屋企呢度啲條件差咯，就咁咯。咁你老公有幾多錢啊？老公都即係依家都都算幾好啦。幾好係幾多啊？即係大概講下，因為我好好奇一個未滿30歲嘅惠州嘅農村女人點會跟你老公即咧？係100幾十萬，咁我老公都攞得出。哇！你老公都咁有米㗎，唔怪得啦。你100幾十萬你攞得出啊？你老公係做咩㗎？即係話你屋企做乜嘢㗎？點解佢會攞得出嘅？我有2套房，即係又做啲咩小生意咯。依家仲係佢就咁意思你2套咯。房喺惠州市中心定係喺嗰啲縣城啊？即係仲有個鋪位嘛，即係響惠州嗰啲咁嘅地方啊。哦，原來佢新抱係貪呢啲嘅啫，所以都可能即係佢冇咩錢嘛，佢梅家冇咩錢㗎。所以你當時你嗰個新抱係知道有呢種條件先會嫁俾你個仔係咪？係啊，佢知道㗎。咁佢都知道你老公係有錢啦，佢應該係為咗你老公嘅錢嘅。其實仲有一個比較咩嘅問題？你老公而家50幾歲仲好得咩？咁男人梗係得㗎啦，57喎，梗係都可以啦，係嘛57定係47？ ？57啦， 57都好佢可以話一個男人喎。哦，咁即係而家你嗰個新抱係已經有咗幾個月㗎啦？唉，差唔多4個月咯。咁4個月你老公仲搞佢唔驚咩嘅咩？唔驚危險嘅咩？佢都怕咩話？佢都嗰隻2個都，哎呀！我個新抱真係都好似個姣婆咁依家，都唔知點啊！哦，我覺得佢就係為咗你錢啦，因為你知佢新抱就為咗你老公嘅錢啦，佢佢就攞到霸錢住我佢，依家佢就想霸我老公啦，就係咁啦。佢都冇心去望我嗰個仔噶。點望你個仔先啊？你個仔又要幫佢攪屎，又要幫佢攪尿，又要幫佢餵食，佢先至30歲。佢以前你都知道噶啦，知道佢咁肥啊，佢都係中意佢唔係中意，佢係中意你嘅家庭環境。阿姨你唔好理佢點樣啊！阿姨啊，咁我想同你講，既然你老公有錢嘅，咁就帶你個仔去做手術啦。我一開始我唔知道你屋企情況點，但係你餵得個仔咁肥，你個仔可以每日花咁多錢去食嘢，而且你又有鋪位嘅，你就揾你老公去救下你個仔，唔好話揾嗰個女人個新抱點樣先啊！你先攞錢，倒數第一咪你老公攞錢救咗你個仔先。如果唔係，你個仔好快就唔喺度噶啦。係啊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姨？我知道係咁，真係話如果好多謝你哋啦，真係啊，即係話如果話真係有得醫嘅，都我同我老公商量有㗎，你去啲三甲嘅大型嘅醫某院，你好啊 Mr. 關係咪啊叫？哦，係，其實都好麻煩㗎。你聽我講啦，比較客觀嘅意見啦，我同你講，佢仔已經癱咗啦，已經癱咗啦。係啊，而且三高啊，佢癱咗冇咁容易做手術㗎，做乜嘢啊關生？我想問阿姨，你而家仔幾歲啊30歲啊30歲啊，30歲， 30歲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嗱，依家又癱咗，然後你又話佢一日食700斤米，咁佢依家嗰個糖尿病嘅一個情況係越嚟越高嘅喎。咁如果你老公有百幾萬嘅，咁我建議，即係我個人意見嘅話，你先唔好理個新抱點樣啦。咁你個仔係你嘅心肝病，係咪先？咁你諗辦法，真係去醫下你個仔啊，更加好啦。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因為你個仔咁樣嘅情況嘅話，你再繼續咁樣，每日700斤米嘅話，佢先30歲，依家又癱埋。咁你假如你想見佢時間更長嘅話，我建議你都係要盡早諗辦法點樣去醫治下你個仔啦。係啊，小燕姐姐，但係依家我老公話佢成日都同嗰隻
賤貨瞓埋一齊啊！佢瞓就瞓啦，仲有心情去整我個仔咩？佢唔會整你個仔噶啦，佢而家諗住同你個新抱生個仔啊！咪係咯，所以話我都咁你而家你唔走嘅，好難受啊你而家唔走嘅，到時候你而家我想問下你哋啊，而家分割嘅財產好啊，定係以後分割嘅財產好啊？佢有仔嘅，以後生咗小朋友，咁呢個細佬哥咧肯定有半噶啦。我問你啊，你嗰啲房產係寫邊個嘅名㗎？有一頭先寫我兩公婆噶，嗰啲全部都係我老公嘅名㗎。分錢財產唔使驚啊，佢哋50幾個啊。係啊， 50幾歲啊？係分錢啊，不過咁全部佢可以有一人一半噶嘛，係嘛？寫我老公嘅名嘅咧，就係一間就你老公個名你都有份噶嘛？佢嗰啲係婚前財產，你嘅房產係咪佢婚前嘅？係咪佢父母留低俾佢嘅？唔係啊，都係我兩個打拼到噶。咁呢啲邊叫婚前財產啫？其實分割咗佢啦， 50幾歲分割咯。咗佢啦，因為我同你講，你分割咗佢咧，個女人咧就可以攞到一半，係嘛？你顧翻你自己嘅仔啦。咁我分割嗱，錢分割要嚟噶咯噃，或者分來發現佢出軌咧，你可以舉你分來分咗佢，你聽我講，跟住你唔嚟，你同你老公講，你睇佢制唔制？肯定唔制啦，你老公。你而家分咗佢，然之後唔咩我啦依？家真係好難受啊！我老公都我分咗離咗婚，我又唔認，我帶住我個仔點咧？仲有所以一點啊，阿姨啊，阿姨啊，本身你哋呢個家庭咧，即係我聽你一咁講落呢個故事嚇。首先第一個，我覺得你哋成家嘅第一個就係一個教育出咗問題，第二個就係你兩公婆嘅思想亦都係出咗問題嘅。係啦，我都係咁樣講啦。我問下你啊，你做女仔嘅時候係咪都有180斤㗎？我都係偏肥嗰啲啊。喂，點解你老公嘅家庭環境之前好差嘅咩？點解佢會揀你嘅？咁都係我負起佢嚟噶嘛。哦，即係之前本身大家都係咁窮嘅，咁啊係啊，後後尾佢湊到我先做啲咩生意咁樣，求我回家咁幫一幫，咁樣先發起嚟噶。哦，咁佢虧妻會百財不入嘅，我同你講。唔好意思，我插一句，我好好奇，開始如果你老公咁有錢，點解你仲要去打啲零工去賺錢嘅，阿姨？咁你知啦，又冇先帶，又冇咩咁咪響屋企。先大係生咩？意又唔使我管，我老公會做緊，我咪自己去做翻一啲自己防身都好啦，就咁咯。佢哪怕有錢，佢喺屋企好無聊㗎。哦，我就明白。咁咯。咁仲有一樣嘢，你而家你嗰個新抱係咪已經去咗鋪位？即係日頭係咪去咗鋪位嗰度㗎啦？去咗鋪，即係出鋪㗎啦。係啊，我老公佢跟住佢做都生意啦嘛，帶住佢出去啦嘛。佢咁你都話佢個隔離鄰舍係以新抱稱啊，定係以咩稱啊？乜嘢？咁依家暫時都冇人知道噶，仲話即係係我自己個心難受。哦，即係等於係你個孫啦，出邊啲人就覺得你係你個孫嚟噶啦。係啊，我個仔即係講我大到肚尾，哎呀，而家開始全世界都知㗎啦，話俾你聽啦。呢個阿雲朵，你不如匿名好過啦，雲朵，你等下改咗個名佢好唔好？你個抖音要改名啊！如果唔係全世界人啲人都唔使知道你改啦，雲朵啊！依家全部都知㗎啦。依家我話俾你聽咧，嗰啲榕樹頭，我話俾你聽，榕樹頭嗰啲你唔好力量講乜嘢啊！你唔好講你自己喺邊度啊！唉，死火好咯！噶好噶，講咗啦，我惠州嘛。屌，你仲講出嚟，你個閪佬！不過其實係呢個你城市唔好意思其。實你講出嚟有乜嘢啫？等佢哋衰下，等我哋醜下都好啊嘛。我老公打鳩窒佢係嘛，啊，都我唔怕噶，唔匿面都唔怕，反正遲早都有人知啊！我個仔都唔怕講啊，都攤其實咗噶啦。阿姨你聽我講啦，其實你個仔咧，亦所有人都知道病由淺中醫啊，病由淺中醫。如果你個仔喺未癱之前，佢去醫嘅話，咁或者你個哦，死火唔得。